欣欣，你今次去邊度？係啊。去韓國之前要做咩㗎？要執行李係咪啊？執行李，咁你而家執晒未啊？執晒。你帶咗啲咩啊？得啦，唔使啦。你帶咗啲咩啊？帶咗羽絨。羽絨啊？韓國好凍啊？係。有冇落雪啊？有。有啊。好啦，你而家執晒未啊？執晒。咁你不如閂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，你幫我閂篋啦，唔該。快啲啊！閂篋喎，閂埋篋啦，好唔好？好閂埋呢度。幫我拉拉鏈啦，唔該。得唔得啊？你擺咗好多嘢咧，閂唔到篋啊！喂，條線飛咗俾你咯，條線飛咗俾你。我聽日做單啦。好啦，出發啦！點樣推篋啊？放狗啦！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